人間好決生存又再開始過啦。跟住今日同前一集一樣，就今次呢就係要打怪同之類啦。跟住上次加埋呢介紹呢，所以班長係咪咁啊？好，跟住而家就係咁啦。啲嘢你想打中你啫嘛，莫非君子，莫非君子。好，今次而家開始做嘢啦。跟住我哋今次想換隻就係神蟹啊！下邊有隻喪屍，我想打佢。好啦，琴日完咗就換咗把完整嘅鑽石劍翻嚟啦，幾貴下其實真係，挺貴的。呀！爆我啲咩出嚟？少唔要？哦耶 baby，跟住而家去翻雙點啊，幾靚嘅其實呢度都係，好似有少少問題，有筆地嘅 feel。Spawn 2生存世界，跟住我今次就想換對神鞋翻嚟，喺呢度。耶！獅王之 Press 從天而降的神劍14粒，我啱先仲用剩2粒啦，所以呢，對唔住各位觀眾啦，所以我只要再打多少少副藥翻嚟，咁就得噶啦。跟住呢個有個沙德。哦耶！但係呢個做埋咯，再我俾大家睇下個速度係點啊！係咪快咗好多呢？但我冇 skip 到噶，因為大家睇我啲聲呢都冇停到。我唔夠 level 原來，我唔理啊！喂，死班轉抌藥水，夠你唔理你啊！呢都係啊，蛋係冇用嘅其實，連個。跟住仲有其他嘢啦，班長你好咯，忍夠你啊！我買晒啲蘋果嚟先而家，我仲叫佢收聲，其實直接咁放啲唔好理佢真係。OK，而家將把得我哋兩個即係而家目前，但係我哋而家要去商店喺呢個，唔係呢個打怪場嚟嘅喎，呢個打怪場，呢個就係 boss 之地，呢個就係小迷宮，係呢個就係商店啦，呢個就係商店啦，我買晒啲蘋果先得。都買過晒啲蘋果先，都係吹脹咯。就係咁啦，目前。跟住我而家有成好多嘢啦，跟住我想換翻啲腐肉之類嗰啲翻嚟啊。但係我哋而家唔換腐肉住，始終因為腐肉喺呢度係冇好嘅，所以我哋換啲死神吹象先食，吹象邊度？啱先隻死神我扣到剩翻幾滴血，走嗰度。嗰度我買一嚿攞8嚿喎，唔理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就要呢個咩嚟㗎？骷髏頭之類嚇，1、2個就有要400幾蚊鑽石。
為咗表示清白，我哋而家講咗撈麵先啦。好啦，我哋雖然集集都好短，但係做啲嘢都幾少下，所以我哋有蘿蔔，知唔知我哋要去做咩？就係養豬，就係養豬啦。我哋生存新界嗰度養豬，因為我哋糧食不足，所以要養豬。核武降落啊！核武，死啦！核武，啲豬唔見晒已經。啲豬唔見咗啊！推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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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害怕啦，我都害怕耶！我依度啊！这比其实是你的我 stay away 世界的我講真了你，我的心中只有他媽的你一個，只有一個，就是我的等待。啦啦哒哒哦，啦啦哒哒哒你taste的，啦哒哒君的愛，哒哒在交蜘蛛霸咩獅王之地嘅？唉，好揾，食完18品又霸咩獅王之地嘅？我又喺度拆腐肉啦，拆腐肉之類啦，700幾點傷害死咗。啱先又爆到個喪屍頭出嚟，真係啲上每嚿石頭都一定會爆啲喪出嚟，隨時爆啲血。有血嘅地方就會爆啦，其實經驗都幾多。我拆呢又拆腐肉，吹脹我，吹脹我啊！吹脹咩？吹啤啤話了我都嘅行武降落，行武降落對我冇用，唉，3滴血走啦！喂，我唔想死，我唔想死，死到都唔會跌嘢嘅，我唔想死啊！完全吹脹吹脹。要班長喺度玩嘢，要班長玩嘢。我執到唔夠腐肉咋？14個喪屍啦，撲啦！啲鄙視咯，我明鄙視咯，搞撚錯啲。呢度有啲豬，我仲可以捉返屋企。哇，好叻啊部機！哇，真係叻到你！我哋隻火都唔夠自己，15個喪屍 head，29個喪屍 head。